而家我哋嚟到一個碼頭嘅地方，呢個碼頭去邊嘅咧？原來去平安島喎。去平安島做咩？祈福啊？當然唔係啦。我哋平安上到平安島嘅話，啲瀨尿蝦就有難啦。因為呢個地方咧捉到好多大嘅瀨尿蝦，而我哋咧就將佢哋毀滅落去。哇！我哋007鐵金剛咁啊！而家咧坐緊呢個中飛，飛緊去呢個平安島食呢個瀨尿蝦啦！哇！我哋冇已經率先犧牲咗啦！嗱，我哋而家終於上岸啦，連埋咧啲瀨尿蝦一齊上岸。瀨尿蝦咧就係其實每日12點鐘左右咧撈起之後咧就攞上呢度分嘅。原來咧喺一般檳城咧只可以食到6至8寸嘅瀨尿蝦，而啲10寸啊至到12寸嘅咧呢度先可以食得到喎。點解呢度收晒啲大嘅瀨尿蝦咧？原來日頭就喺度賣咗，咁啊呢個食剩咗嘅話咧，就夜晚就會劈箱，就會放啲冰入去。因為啲瀨尿蝦遇凍咧就會冬眠嘅喎，佢哋如果瞓着咗之後咧，就會將佢劈好晒，然後咧就係運去香港啊、台灣啊、中國咁樣去賣去我哋啲海鮮酒家嗰度啦。而你咪睇後邊個老細個樣好兇狠啊，其實都好善良啊。我哋一陣間就會揾佢處理啲瀨尿蝦俾我哋食㗎啦。我哋嚟到平安島，又叫安萬島嘅地方咧，就試咗佢嘅瀨尿蝦啦。我哋就攞咗佢嘅 A grade 嘅瀨尿蝦嚟試喎。我頭先一展開佢咧，裏邊咧好鬼多汁㗎。嗰隻瀨尿蝦啲汁係鮮甜到咧，你感覺唔到。因為我哋去到香港食嘅時候，因為可能啲水嘅關係啊，啲海鮮酒家咧養嗰啲水咧唔係咁乾淨咧，會有少少嘅汽油味㗎。咁但係咧嚟到呢度咧，啱啱喺水度撈上嚟咧，啲蝦咧食落咧非常之清新嘅喎，好鮮甜，真係個感受係真係零舍唔同㗎。而另外咧，我哋試到佢嗰啲梭子蟹嚟㗎，但係非常之大隻。咁我就打開佢殼啦，佢啲膏咧又係因為呢個水質好乾淨嘅關係咧，食落咧非常之鮮甜啊。而佢個蟹身咧啲肉咧相當之結實啊，因為應該係野生嘅關係咧。咁我剩翻佢啲蟹膏咧，我就撈埋佢哋呢度嘅蝦湯麵咧一齊食咧，哇！嗰啲蟹膏嘅鮮味加埋一條條麵咧，食落去咧就非常之過癮。而另外咧，我就獨立試埋佢呢度啲炒飯啦。佢嘅炒飯咧，其實咧就揾好似有少少香芹咁嘅嘢炒咧，做啲蒜蓉啊、辣椒啊咁樣炒出嚟咧，非常之香啊。同埋佢啲米煲得比較乾身咧，所以炒上嚟咧一粒一粒咁樣，加埋啲呢度喺呢度捉到嘅蝦咧，好鮮甜好爽咧。個炒飯非常之推介啊！另外個炒麵咧，佢落咗少少辣椒啊嗰啲嘢落去炒咧，同埋又係索晒啲蝦啊其他啲配料嘅鮮味咧，食落去咧非常之爽口乾爽啦，同埋非常之香嘅。呢幾樣嘢咧，真係嚟到呢個平安島啦，一定要試下咯。如果唔試咧，係你嘅損失。